嚟澳門咧，想食米線1、2、3星啦，地道嘢都好唔錯。呢間嘢閒閒地食咗幾廿年啊，我諗20零30年一定有啊。澳門街真係多人到不得了，好多人，成條澳門街塞滿人。哇！新馬路真係多人到不得了，我最怕多人噶啦，所以嚟咗呢頭。呢度就係白鴿巢，喺新馬路行上嚟啊，一條斜路搞掂。喂，就係呢度，嗱，行埋去就係啦，呢間牛腩菜麵熱齋啡，唔該晒。街坊小店啊，冬天嚟還可以啊，夏天就會比較熱啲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牛腩菜麵啦，最緊要咧就係呢個啊靈魂辣汁。好，試下呢個麵先啊，辣辣地係最好食嘅，都記得加個辣汁。牛腩，得碗。牛腩咧就炆到淋晒啦。一個撈。嗱，佢個咖啡咧夠細力啊，濃郁。煮完飯咧，老細咧就孤獨的美食家咁樣咧。